Hello，大家好，我係張新芬師傅啊，又到咗我咧同大家分享一啲玄學知識嘅時候咯喎。睇下今集講咩？我哋人生有好多階段啦，最唔開心嘅階段當然係行到最後，就係我哋離開人世啦。咁當我哋離開人世嘅時候，自不然屋企人啦、朋友啦會為我哋做好多嘢嘅喎。最常見嘅就係話，除咗你嘅先人嘅遺體擺咗喺殯儀館之後，最常見嘅通常咧我哋好多時會喺屋企嘅位置，尤其是門口位置，會點起一啲嘅蠟燭。OK， 點起咗呢啲蠟燭，其實大家知唔知點解要做咁多呢啲儀式？點解要點蠟燭啊？好多人都係你又做我又做，咁我咪做咯。其實唔係，點蠟燭最主要嘅原因係等離世咗嘅先人，佢可以揾到返屋企嘅路。好多時咧，我哋聽好多啲靈異故事啊，都會聽到就係話突然之間喺個電梯度，好似見到一個似曾相識嘅人喺電梯度走出嚟，跟住見到有個位置就走返入屋，跟住到佢回神一諗就係，咦？喂，陳伯嚟嘅喎，咦？佢唔係2日之前喺醫院走咗嘅咩？點解突然之間會出現啊？因為佢要返屋企。佢返屋企其實基本上嚟講都係想返去睇睇屋企人啦。究竟屋企點樣啊？佢其實某程度上都係講，喂，我掛住屋企，我心願未了啊。咁如果心願未了，咁佢係啱啱走，佢有好多嘢其實都係未知嘅，甚至乎亦都有人講啦啱啱走咗嘅人，其實佢根本唔知自己走咗，佢以為佢仲係在生，佢仲會去返一啲地方，尤其是會返屋企。咁當我哋知道佢會返屋企嘅時候，咁我哋當然喺屋企門口燃點一支蠟燭，等佢可以認到路返屋企。而點蠟燭嘅人必須要係屋企人，同佢係有關係嘅，例如仔女為父母啦，或者為祖父母去點起，又或者夫妻啦，呢啲都係可以嘅。不過有一句要提大家我知道咧有好多朋友咧就好愛錫你哋嘅寵物啦，貓啊、狗啊諸如此類。各位唔好為貓貓狗狗點起白蠟燭啊！呢個係唔啱規矩㗎，係有問題㗎。所以要搞清楚只有人係可以做呢樣嘢嘅。寵物啊、動物，就算你當佢愛如你嘅仔女都好，千祈唔好做呢樣嘢啊！唔係幾好㗎。如果唔係，佢哋唔走，你就大件事啦。到時你唔知揾邊個處理啦。如果我哋係情侶同居關係，唔係親戚關係，可唔可以幫先人點蠟燭呢？而家現代好多時咧，大家都未必結婚啦同居關係啦，咁就要睇下究竟你哋嘅同居關係咧有幾親密。如果已經係講緊3年或者以上嘅同居關係咧，係絕對可以咧就為伴侶對方咧去點起呢個蠟燭嘅。如果只係普通朋友，但係共同租住一間屋，又可唔可以幫先人點蠟燭呢？如果只係大家係同屋共處嘅關係咧，你就未必可以咧就係幫對方點。畢竟啦只係同屋共處啊嘛，其實個關係係談唔上屋企人嘅。就算你話唔係喎，其實我哋都上契啦，已經係契家姐啊、契妹啊，或者契哥啊、契細佬呢啲得唔得咧？除非你做咗正式嘅上契儀式，否則的話咧，其實你都係冇資格唔適合嘅。如果係親戚關係一齊住，但唔係六親，可唔可以幫先人點蠟燭？點白蠟燭咧，我哋講係一定要有六親嘅關係。我舉個例子，咩叫六親啦？父母、兄弟、姊妹係可以嘅，但係如果你去到表哥啊、表姐啊，就算一齊住咧，都係唔得㗎。最好唔好亂嚟啊！咩情況點紅蠟燭或者白蠟燭呢？好多人都成日問啦，師傅啊，紅蠟燭同白蠟燭有咩分別啊？好大分別㗎，其實我哋白蠟燭咧，一般嘅界線咧就係講緊咧，就係60歲以下先人走嘅時候喺60歲以下咧，我哋就會點白蠟燭嘅；而先人喺60歲以上咧，就會點紅蠟燭。
不過近年啦嚇，因為咧而家呢個世代啦，好多時人都係比較長壽啦嚇，而呢個壽元嗰條界線咧，就有啲人已經分咗咧，就唔係喺60嗰度做一個界線啦，已經去到70，所以大家都會聽過啊咩叫少喪啊，70以上走嘅叫少喪，所以係會點紅蠟燭嘅；70歲以下走嘅就唔係叫少喪，依舊都會點白蠟燭。不過我哋講翻最傳統嗰條界限咧，係以60歲一個花甲做一條界限嘅。咁當然其實兩個都冇特別錯嘅。咁蠟燭有冇大細要求㗎？嗱，我哋講點白蠟燭啦嚇，我哋中國人嘅蠟燭咧，基本上咧都係瘦瘦長長嘅。同大家講個笑話，我曾經見過咧有啲人啦嚇點白蠟燭咧，佢點咩咧？就係大家都見有啲好細嘅圓圓地，好似個梯兜好細嘅一個白蠟燭嚇，我都見過有人點。你哋明唔明點解要點白蠟燭啊？係為佢指引翻屋企嘅路啊嘛。其實個蠟燭熄咗咧，係不停要駁住去點㗎。咁即係話一支完咗，即刻下一支要即刻駁上。如果唔係嘅話，個先人係有機會，你唔知佢幾時翻啊嘛。佢有機會揾唔到翻屋企嘅路咧，就比較麻煩。所以太細嘅蠟燭咧千祈唔好要用翻我哋最傳統白色嘅一支長身嘅白蠟燭。嗱，而家市面上有啲長身嘅白蠟燭咧，因為大家要駁蠟一路去燒啊嘛。其實而家出咗有啲咧就比較係個直徑比較大啲嘅，譬如去到個直徑已經講緊3cm 啊4cm，而佢個高度咧差唔多有10cm嘅。好多時大家都會採取咧用呢一種嘅白蠟燭，因為佢唔需要話真係有個人真係手咁長嘅時間，因為嗰啲白蠟燭通常咧都有成4-5個鐘以上嘅，咁變咗就唔使大家真係咁辛苦睇到實。但係我記得喺我細個嘅時候學嘅時候，全部都係用緊咧好長身最傳統嗰種嘅。咁其實而家新嘅都有個好處㗎，大家唔使咁辛苦啊嘛。咁所以嗱，用蠟燭用翻啲粗身長少少嘅咧，你哋都冇咁辛苦啊。如果用粗身但係白色或者紅色嘅香薰蠟燭又得唔得呢？有人會話香薰蠟燭用唔用得啊？唔好亂嚟啊！香薰蠟燭唔用得㗎，因為香薰蠟燭裏邊咧分分鐘咧加咗好多雜質啦，好多唔同嘅嘢，甚至乎有機會有啲香薰蠟燭係擺咗動物脂肪，咁就弊家伙啦。其實唔應該擺動物脂肪落去㗎，因為有某啲情況個先人睇住嗰點燈翻嚟。有機會係有啲特別例子情況係牛頭馬面同佢翻嚟㗎。如果你嗰個蠟燭係有動物脂肪嘅，咁就大件事啦。所以唔好用啲咩香薰蠟燭啊諸如此類，唔好搞啊！乖乖地用翻傳統嘅嘢，咁就係最安全嘅。蠟燭熄咗，當然要即刻點返啦。但係萬一隔咗好耐先發現，例如1個鐘頭，咁點算啊？我哋通常嚟講啦最好點蠟燭咧就係駁住去點，即係差唔多熄咧，你就要接定下一支。你個時間都唔好過得太犀利。我哋講啦，千祈以前古人教落，唔好去過1個時辰。嗱，1個時辰嘅定義咧係2小時，所以你盡快咧喺嗰2個鐘頭裏邊咧，真係要快快脆脆咧就駁翻啦。咁當然啦，如果萬一我都知有好多咧人比較係驚青啦，甚至乎有時真係太攰啦，有機會過咗，冇辦法啦。你過咗幾多都好啦，都係第一時間盡快咧點翻。不過有樣嘢可以即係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如果你真係過咗好多嘅，你點翻嘅時候，記得嗌先人個名，嗌佢翻嚟屋企，咁可以幫到手嘅。而家有好多大廈都唔可以喺門口擺嘢，連地氈都唔得，可以點樣解決啊？嗱，呢一個嘅問題啦，而家新式嘅大廈好多時都唔俾大家做好多嘢，最簡單連擺對拖鞋都話唔得嘅。咁真係萬一係咁嘅時候，可以點呢？嗱，你可以喺屋企裏邊靠近門口嘅位置，盡量靠近啦嚇，盡量靠近門口嘅位置可以照點。如果可以嘅話，你個門開少少，嗱，冇辦法啦，真係要做到好似守嘢咁啦，個門開少少，去俾嗰個先人真係睇到嗰一點光翻嚟。不過我又覺得有啲嘢可能法外不外乎人情啦，或者大家真係睇實個火然之後睇下商量下睇得唔得，
不過靠近門口都係一個方法嚟嘅，你開少少門啦。不過記住啊，點都好，無論擺出邊定係裏邊，大家都要記得留意火種啦，要睇實啦。有網民話，因為點蠟燭俾鄰居以危險為由投訴，電子蠟燭可唔可以代替呢？或者用物件圍住又得唔得呢？絕對啦嚇，電子蠟燭呢啲啦係幫唔到手嘅，因為點解要點蠟燭呢？嗰一點火係真真正正我哋講嘅明火，係最有效嘅，引領先人翻嚟呢係最好嘅。佢係感受到嗰一個嘅火氣，同埋頭先講嚇，要大家係親人去點啊嘛。其實當我哋親人點嘅時候，係過咗我哋自己嗰個氣落去，呢個氣係獨有大家親人之間血脈嘅一個相連。所以咩電子蠟燭啊，嗰樣嘢係千祈唔好亂用啊，用翻傳統嘅蠟燭啦。新出嘅一啲蠟燭咧，好多時已經有一啲即係防火嘅膠咧，已經圍住咗嗰個蠟燭噶啦。咁所以我覺得大家都唔使太擔心。同埋蠟燭係要駁住噶嘛，咁我都相信你哋都會睇實嗰個蠟燭嘅。咁呢個係常識。你點得個蠟燭，想先人翻嚟，亦都唔希望個蠟燭熄嘅時候，根本你就睇住咗啦，咁我覺得你哋睇住應該問題不大嘅。咁可唔可以將蠟燭掛喺鐵閘上？嗱，掛喺鐵閘即係離咗地啦。嗱，其實蠟燭我哋尤其是呢一種蠟燭咧，係要喺地下㗎。喺地下嘅目的就係等同就係話，好似陰間路裏邊有一點燭光，亦都喺地下嘅。我哋係仿照呢個原理咧，等先人翻嚟嘅，同埋。佢哋真係行陰路噶嘛，咁一定係睇地下，唔係向上睇噶，所以千祈唔好掛高佢啊，兩件事嚟嘅。不過仲有一樣嘢要提大家嘅，就係當真係先人走咗，而我哋需要點蠟燭啦，記得啦，如果屋企咧係有神位啊譬如大家係拜觀音啊、關帝啊諸如此類請記得啦，如果先人走咗，你記得可以用報紙啦。或者黃布咧，先封咗嗰個神位，遮住咗啲神。仲有啊，記得啦，我成日見有啲人好大頭蝦㗎，嗰盞神台嗰盞燈咧係冇熄㗎，係要熄㗎。如果唔係嘅話咧，先人咧入唔到門口㗎喎，翻唔到嚟㗎喎。所以呢樣嘢大家要記實啦。仲有啊，嗱，成個神位當中，無論係上神啦、下神啦、土地啊嗰樣嘢，你都要係封好佢喎，包括門口嘅土地。咁所以呢樣嘢大家記實啦，唔好做漏嚇。今次咧又同大家分享咗一啲玄學小知識，唔好忘記記得 like and share，同埋記得訂閱喎。嗱，我哋下次再講過啊，拜拜。